大家好啊，又嚟到我呢個仇天真嘅節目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啲咩想同大家分享下先。咁啊，啱啱我哋想講呢個題目係咩咧？就係關於錢啊。咁啊，好多人如果認識我都知，即係我做咩噶啦。咁但係唔緊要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唔認識嘅就大家先理解下我，即係了解下我個人先啦。我哋就係呢個節目咧，就想宣揚愛啦、和平啦。咁啊，聽下我講我嘅廢噏啦，睇下我個廢噏啱唔啱你聽啊，或者啱唔啱你嘅想法啦，或者啱嘅、唔啱嘅都可以入嚟留言啦。寫祝福語啦，或者寫粗口都冇所謂。因為即係講真，你句過嚟講句屌老母咁，即係但係衰我唔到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唔係真係屌我老母，係咪先？即係好多人就係有呢個問題啦，俾個情緒困擾到啦。咁我哋做人就應該即係理解啦。總之希望聽到我頻道，即係學習去管控你嘅情緒啊。咁啊，你嘅世界就會更加美好同埋和平噶啦。咁我哋呢個題目講咩？講錢係啦，講錢。咩係錢咧？咁啊，錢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即係如果以呢個馬斯克嘅第一性原理，錢係乜嘢？錢係乜嘢？有冇人知道錢係乜嘢？錢就係時間同埋愛，明白嗎？大家明白呢個 point 啊？人類嘅時間係有限嘅，即係如果大家都係以100歲嘅歲數為即係你將來科技200歲啦，俾你或者300歲啦。總之我哋都仲係100歲去計啦吓。我哋眼見而家呢個歷史，或者而家我哋可以做到科技100歲為命。咁啊，你過咗幾多歲？你嚟緊有幾多歲？你之後幾多歲？其實都已經係計入咗落去。即係你同李嘉誠嗰條命最大分別就係佢比你有錢啫。但係如果你長命過佢，係咪啊？你可以長命到300歲、400歲、500歲，我相信你嘅財富累積一定多過佢。好，我哋唔好講咁遠，我哋都用100歲嚟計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時間係對於我哋每一個人類嚟講係公平嘅，非常公平嘅。即係我1分鐘同你1分鐘係一樣嘅，原則上。你雖然大家嗰個心流啊，或者大家嗰個心裏邊嘅交流1分鐘係會有少少唔同，但係我嘅1分鐘同你1分鐘係一樣，所以即係大家嘅時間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寶貴嘅，即係記住。咁啊，時間咁寶貴，應該留俾邊個咧？我哋一陣容後再講。所以時間就等於錢啦，呢個係第一個最重要嘅問題。即係例如你老細出糧俾你，佢買你時間，咁呢個時間就係你幫佢做嘢咯，咁簡單啫嘛，係咪先？你話你 after that OT 嘅都係幫佢做嘢，咁啊，但係 suppose 嚟講你唔可以唔使做，或者你 OT 計啦 whatever。咁但係呢個就係點解要買時間？咁我哋人類咧就因為個專注力係好寶貴嘅，即係例如你專注打機啦，你專注揸車啦，你專注食飯啦，你專注睇戲啦，專注睇片啦，睇短片啦都好。咁只要你將你嘅專注力擺落去嘅話，你就可以成為你最寶貴嘅東西。呢個就係時間嘅寶貴。咁啊，第二就係乜嘢？就係愛啦，愛就係錢啦，所以錢係代表咩？就係愛啦。咁啊，即係你愛嘅人咧，就會俾錢佢啦，或者佢愛你，佢又俾錢你啦。大家有愛嘅話，就大家互相會使錢啦。即係例如賑災咁樣，可能你見到即係賑災啦吓。咁呢個係一個愛心入邊嘅俾錢啊嘛，你捐錢啊。咁所以即係整好大家珍惜你哋唯一有嘅嘢啦，即係愛啦同埋時間。咁我相信呢樣嘢係對每一個人都好公平噶。因為即係你1分鐘同我1分鐘一樣啊，即係你1蚊同我1蚊一樣啊，所以即係大家用嗰個單位去量化一件事去計嘅話，咁所以即係你哋要每個人都要理解就係多啲為別人付出時間啦，咁啊多啲為別人付出愛啦，咁你都好容易收到別人為你付出嘅時間同埋愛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先。咁啊，如果啲咩想同我即係傾下留言嘅，都多謝大家。再見。